好好睇啊！点子啊，仲好好用添，快啲上 cbn.hk click 入每集嘅研讨指引，好多思考问题帮你消化主题，反省生命。无论自用或者大组，都带俾你更多角度。立即下载啦！欢迎收睇《星火飞腾》，大家好，我系马君慧 Margaret， 由今日开始加入星火嘅大家庭，好开心同你一齐欣赏每个精彩嘅生命故事，一齐拍住撑香港。有人撑真的很重要，好像今集的主角，他小个的时候因为贪玩开始吸毒，怎知吸到上瘾，甚至坐监。不过好彩他身边一直有很多人撑住他，撑住他重新做人。我是一个很贪玩的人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去 disco 啦，什么都试，吃烟喝下少酒和索客，来者不拒，吃冰啦，差啲我都会吃埋白粉，每一日都会有毒品喺身啦。识我嘅人咧就知道我系迷幻，就算睇新闻有啲人系吸毒死咧，我都觉得冇所谓啦。反正人生就系咁样噶啦。年轻就是任性，周影峰一于玩死霸咒。他今年29岁，终日入黑社会，守过感化令，入过戒毒村，甚至坐过监。不过他怕都没怕过。朋友呢，他就找我，他说帮我拿些毒品在地铁里面交收，他又给了500元我，都挺好啊，不用那么危险就可以拿到。我开始就帮他去運毒，賣可卡因，成日出去蒲，朝頭早可能有陣時去船 P， 夜晚又落去飲酒，賣下嘢，佢哋又會幫我俾埋我玩嗰啲錢，咁我又有毒品食。有個朋友生日，咁我哋搭的士就去緊嗰個 party， 見到前面擺咗警車喺度，咁我就驚啦，喂，有毒品喎，咁我就即刻將啲毒品抌咗喺的士嘅嗰個地址，嗌咗我哋嘅的士過去，佢一揭起就見到有毒品。我的朋友啱啱戒毒所出翻嚟，佢唔可以翻差馆，咁我就嗰阵时话：，所有嘢我嘅，放佢走。翻到去差馆之后咧，我就玩嘢喎，我唔系我嘅。警察就话：，哦，咁好啦，你走啦。就系原来系搵人去尾随我。去完个 party 玩完啦，跟住翻到去个窦，瞓到中途叮咚，咁系送外卖嘅。开门嗰刹那咧，系啲警察咧即刻冲入嚟，系房度已经系搵到啲毒品出嚟。是都幾大量，一個死好過全部死。第一時間我話所有毒品我嘅。出得嚟行最緊要刑，不過呢次刑嘅代價係坐3年監。喺監入面，佢間中都會諗翻起細個喺海南島嘅生活。一出世阿爸就走佬，阿媽要落嚟香港揾食，交俾婆婆照顧佢。我成日都會好期待我阿媽嚟接我啊，或者探我，因為佢一年都會翻嚟1-2次。到咗3歲啦，我阿媽接我嚟香港。我阿媽咧，因為要做嘢兼顧鄉下，又要養我，佢要成日 OT 查客介紹嘅，唔知邊個陳太私人咁樣收人錢去幫人湊細路。有啲係大過我啦，有啲係細過我。兩個哥哥同我玩，佢哋會攞 BB 彈槍，我喺個屋裏邊走嚟走去，佢哋就。即係當我獵物，拎張好靚嘅龍珠卡過嚟，就話如果你頂到我幾槍咧，咁就俾咗呢張卡你。頂完幾槍，我係喊曬咁攞。陳太咧，佢嘅阿爸阿媽嘅嗰個黑白照咧，就擺咗喺嗰間房。咁佢哋要我好早入去瞓，我好驚啊！好似咧喺嗰間房每一個角落咧，嗰張相都好似望住我，即刻攞張被咧冚住我個頭。我阿媽咧嗰陣時係住喺隔離樓，同我阿媽講呢啲情況，阿媽係唔信。去到有一日，佢話：喂，上次啲生果好唔好味啊？嚇，乜嘢生果？佢先問翻點解買咗啲生果冇俾我個仔食？後尾先原來所有嘢都咁樣爆出嚟，一直以嚟咧，好多嘢都係對我唔公平。
这个寄宿家庭住了七个小朋友，原来影峰五年来饱受欺凌，之后他搬回去和妈妈住，当时正值十二岁升中，他少年反叛，当正妈妈是仇人。我由细到大都冇同我妈相处，甚至乎我嗰阵时有啲嬲我妈，成日都见你唔到，成日同佢闹交。有一晚咧，就去朋友屋企过夜，咦？竟然我妈唔理我，咁我就开始咧越嚟越多，试过咧系成个月，读咗两年方温，第三年社工咧就会帮我揾学校，收到风嚟紧要去一间综艺嘅，大约九成系古惑仔，又俾人恰，玩个朋友咧。他原來他阿哥咧係黑社會，喂，我想你介紹你阿哥俾我認識，我跟他去到學校咧，都叫做有一班人咧響同一個字頭咧，就有人撐住，咁就唔會有人恰你。大佬咧介紹咗份工做翻版 VCD， 我媽嗰陣時係每日俾廿零三蚊我做零用，第一日出糧已經有五百蚊，好正。嗰陣時係睇嗰啲電影咧，裏邊係有啲叫做丸仔，我係一個好貪玩嘅人。咁我就自己打電話俾大佬嘅朋友，可唔可以幫我攞粒揈球啊？食完之後咧就會好迷幻、好熱血啊！個人個感覺係天旋地轉。咁嗰陣時係迷迷糊糊，成日攬住佢講一世好兄弟，開始係食埋K 仔冰啊可樂。有一次凌晨嘅時間索完 K 啦，咁我個人迷迷糊糊，啲毒品咧係唔記得收翻好，俾警察查身份證，褲袋度一攞呢包咩嚟噶？上警車咧，我係會笑。覺得幾威，咁樣先係一個稱職嘅古惑仔。影峰當年十七歲，入咗兵屋十四日等報告，結果要守年半感化令。不過佢冇有怕，七次都索完 K， 揩住件感化官，最後判決一係坐監，一係入戒毒村。坐監聽人講係好黑暗，戒毒村講耶穌嘅人應該會有愛心啲。超級唔慣，每一日咧係六點鐘起身，睇完聖經咧就要食早餐啦，食完早餐做嘢。咁我係編排咗去菜園，好曬又多蚊，死啦！呢年點樣去過呢？社工係一個好温順嘅人，好多人咧會隔佢，但係佢彷彿咧都好似冇脾氣。有一套電影講彈鋼琴嘅，好型喎。咁喺裏邊咧戒毒村咧係又有得學彈琴，咁我都成日會隔佢啊串佢啦，但係又要嗌佢教我彈琴喎。但他又肯的，我平时看圣经的人教的不可动怒，见到他是做了一个榜样。他相对来说比较乖巧，很勤力去练习的一个人。教琴的过程当中，他成日都会黏住我，当他好像小孩。每一个人学弹琴都会学一首歌成为足印。第一次我是有一样东西我是学到，我心是都很兴奋。前路有你共行，留下伤伤错人。影峰比较活跃啊，白叶一路去帮佢，我成日同佢搬运啊，担担抬抬啊，一齐玩啊，鼓励佢读圣经啊，祈祷，同感化官有啲合作，倾下会唔会俾一啲嘅工作佢去翻下工体验下。阿叔重用我。就快出村啦！我仲有三個月嘅感化令，幫我揾埋工係做印刷。離開村嗰陣時候，有人捐咗個琴俾德新，阿叔將個琴咧轉贈咗俾我。嗰陣時候我都行得唔錯嘅，星期日又會翻教會啦，跟冰峰。咁我嗰陣時係好想效法佢出到嚟，係做翻一個好嘅人。十八歲改名，咁我好想有佢嘅影子，改咗個名叫做影峰。原來影峰原名智生。出于仰慕而改名，可惜他并没有好好效法冰封，在住了戒毒村一年之后，出回来就跟朋友吃饭，甚至去捞偏门，因贩毒罪要坐三年监。一起可能饮酒啊，一起索 K， 之后他已经是去了坐监。我哋书信来往，鼓励他出回来的时候，真的要重量放监。有一次在商场度将包毒品咧，就攞纸巾包住就抌咗落垃圾桶。当我落到楼下，我发现我好想食，上翻去执翻包毒品。去到厕所一路食，我系一路喊，好似有条锁链绑住咗自己，好难受。我喺夜场度做，有一班
警察攞曬嗰啲爆破工具，起我哋啲嘢，救我再坐幾年嘅毒品咧，我係衝廁所衝走咗。諗翻起喺間房嗰幾年，困住喺四夢牆，係咪仲要咁樣繼續落去咧？有一個朋友喺我哋自己出嚟玩嘅一個羣組裏邊咧，佢就話：喂，我嚟緊要去文衝嗰度問有冇人陪佢一齊去文衝啦。啊，佢係我大佬個大佬，嗌親佢都自己攞酒飲啊。但係而家信咗耶穌，聽人講佢都變得幾好喎。咁我就好似有少少盼望。我就打了一句話：好，我都想去戒毒。當我一入小組嗰個門口，以前我嗌你，你都係點一點頭。佢竟然笑四萬咁口走過嚟，點啊？近排你我嗰陣時咧，就喺夜總會做緊經理。咁咧，佢就係我啲細佬嘅細佬。佢個樣咧，成日咧都係好迷啊，粉末啊喺個鼻嗰度。我記得咧，佢嗰次同佢朋友嚟啊。咁基本上咧，一嚟佢迷迷糊糊。知道他原來在監房出出入入，很想戒毒又沒有方法。當我23歲，因為我很想戒毒，我就不知道為什麼，我就去嘗試去找教會，也有牧師的同行，我就戒了毒。他跟他同行，會多些打電話給他，關心他，為他祈禱。這個地方挺舒服的，我開始keep住翻，了解到我原來我以前有彈琴。咁佢就話：喂，不如你幫手做司琴啊！我心諗我仲食緊嘅喎，佢就話唔緊要啊，願意你就得。有一個姐姐，我彈緊琴，突然間走過嚟搭住我膊頭為我祈禱。佢祈祈下，佢竟然喊。我自己本身都係過來人，有一次有一個嘅感動，我要為呢個弟兄去禱告，好驚訝。點解我會為咗佢去喊嘅？係喊到都真係收唔到聲。好感受到神好愛呢一個弟兄，印象深刻就係我喺旺角嘅地鐵站嗰度撞到佢，原來佢係唔清醒咯，佢個鼻都仲有好多 K 仔，即係帶佢翻嚟，好想去咁樣去陪伴佢，同佢同行。佢哋咧係會同我即係檢視我嘅進度，問我究竟有冇食，但我好多時咧都會。話冇食，但係查實咧個樣係 free 緊嘅，佢哋都冇放棄咯，佢哋係唔會拆穿我，佢哋嘅愛咧係一直咁樣去融化我。神你真係唔話得啊，唔同嘅地方啊，你都係俾到一班係信你嘅人係愛我。於是影峰開始翻 Love Family 呢個小組，為關心濫藥青少年而設，佢喺度揾到好多支持。2016年，佢去台灣短宣，更下定決心戒絕毒品。去台灣一個地方嗰度去探訪，有一個少年啊，17、18歲，智商有少少問題。佢由細到大，俾佢阿爸阿媽韞喺狗籠裏邊養大。當佢嘈，阿爸阿媽就會俾啲安眠藥撈落啲飯裏邊俾佢食。阿爸阿媽就係食毒品。嗰晚我翻去分享嗰陣時，我係未試過咁樣去喊，我個心係哇，原來毒品係會令到人咁樣。上帝俾我咧個心係轉換咗，我係對毒品我係唔會再有留戀，知道係好邪惡。咁就主要係去帶領我去其他地方，係俾我見到呢啲事咧，同時間佢係釋放我個心，嗰種鎖鏈綁住嘅感覺係冇咗。有一日要跑步啊，跑4公里，突然間係聽到聲音，你要回頭堅固你嘅弟兄。咩料啊！我戒曬嘢噶咯喎，唔係又幻聽，有個力量俾我跑去後邊，係同每一個弟兄姊妹講：喂，加油，繼續啊！就快到終點。主啊，如果我可以喺你嘅事上高做少少嘢，我都想。文聰話：不如嚟幫我手做濫藥嘅青少年事工同工作嚟。開頭淨係做下 set 場，慢慢開始咧，文聰就鼓勵我啦，試下帶茶經。佢又啱啱初信主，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介紹咗一個夜間嘅證書課程，好欣賞佢幾謙卑，同埋咧好願意去服侍別人，洗碗抹地，捉住佢一齊讀聖經啦，一齊去禱告啦，一齊敬拜。我哋好似一家人，會去啲弟兄姐妹嘅屋企，咁我哋會煮好一餐飯，跟住後屘我哋會食完飯就查經。小早前我有陣時會煲涼茶俾佢哋飲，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都係膳食長。教一啲青少年彈琴啦，當中係俾佢哋揾到一樣興趣，都會去關心佢哋啦，同佢哋傾偈。咁啊，希望佢哋唔好再行翻一啲唔好嘅路。上帝咧係慈愛信實嘅，佢從來都冇放棄過我。
咁所以我今日咧，我都係見到呢啲狀況咧，我都係唔會放棄，繼續去為佢哋守望。上年開始，影峰喺文聰嘅機構做童工助理，以前拍檔行古惑，依家合作搞聚會。想回以往做过这么多行，有印刷有地盘，他最开心在13年做厨房那时认识到他。那时候我做厨房，楼面就有个女仔来认证，口花花，就是经常撩一下她。慢慢好像喜欢了这个女仔，但是这个女仔跟我世界是完全格格不入的，因为她是不吃烟不讲粗口。我们员工那些炒饭就整个心形勁特別，識咗大概三個零月，同我表白就拍拖啦。放工我係會食毒品噶嘛，咁我女朋友發現我個鼻有啲白色污糟，佢幫我抹嗰陣時候，我個心係痛。咁好嘅女仔，我即係仲要咁樣，咁我就選擇佢同佢坦白，我係坐過監，我又吸緊毒。講完之後我就啊死啦，點解會爆響口？當時嗰一刻都唔知點啊！一起喊，人誰無過，佢呢一刻都即係需要身邊嘅人支持。嗰一刻我係好感動，佢見到我壞，跟住見到我決志。有一日咧，佢係喺小組裏邊決志，我嗰日係好開心，多謝上帝安排一個咁好嘅女朋友喺我身邊。我哋都拍咗拖五年幾，嚟緊咧十月咧就會結婚啦。我都驚嘅嗰陣時，佢阿爸阿媽咧係唔知道我咁嘅過去。我女朋友大信心過我。咁佢話有咩怕講？佢係唔驚，佢係支持我。揀教堂，我同我女朋友行街經過嗰間教堂，突然間我諗起嗰陣時俾人拉，我咪喺呢間教堂嗰度門口，竟然喺翻呢度行禮，我覺得哇好奇妙，主真係幽默。而家影峰積極籌備婚禮，當佢編寫賓客名單嘅時候，發現原來身邊一直有好多愛佢嘅人，不計付出。一路扶持住佢走到今日。最近啊，打電話俾我都講：，阿叔，以前都係為咗逃避你，連個電話都轉埋。我話叻仔啊，轉轉下就轉咗間房啦。啊，以前想你揾我又難，揾你都唔睬我。而家有時朝頭早又打嚟，有時半夜都打嚟嘅，好開心。唔單止係信咗耶穌，佢為身邊嘅人咧去付出咧去委身，我都希望有。更多呢一類咁樣嘅年輕人做榜樣。我知佢而家有五級嘅鋼琴啦，我都好希望佢能夠可以繼續使用神喺佢生命當中嘅恩賜結婚啦。我阿仔阿女啦，咁又會做佢嘅花仔花女。之前失咗蹤啦，坐監啦，又吸毒啦，同佢哋講翻，佢哋都係笑住咁話：啊，你個衰仔都估到啦。不要再錯下去就可以了，今天是走回主裏面一起繼續努力。跟文聰一個禮拜見他幾次，很多東西都是跟著文聰去學，經常說笑，以前呢就是他是阿公嘛，今天我們都跟耶穌的，就是我們兩個是老表來的。以前跟我媽關係超差，當我大過我去知道他一個人承擔很多，在我坐監，在我去戒毒村，所有的事上高我媽咪都是即不斷去探望我咁樣去對佢咧，我係都好內疚，都有為到呢啲事去講對唔住啊。咁我媽咪咧，但係都係得啦，你而家乖就好啦。我哋可以仍然工作，辦自己嘅生活。吸毒有後遺症，瞓覺睡眠質素唔好嘅，我會每一晚都發幾個夢，記性咧都係冇咁好。而家開始咧，我係要愛惜自己身體，因為我想繼續係奉獻呢個身體係俾神，係繼續做佢嘅工。最近裏邊啦，佢歌詞第一句已經係憶當天的那段舊夢啦。咁我諗翻起以前過往好多嘢咧，發生好似夢咁樣，即係彷彿真係喺隔離咧，就有一雙足印，主係一直陪住我行。鄉下嚟到香港，我以前覺得自己係冇人紀念，主係一次一次冇將我忘記。唔同嘅階段喺好多人身上去表達俾我，將我放喺佢嘅心裏邊，去帶領我，去愛惜我。每个星火的故事，除了有主角，还会有不同的人接受访问，讲下主角的点点滴滴。影峰很幸福，身边有六个人讲下在不同阶段怎样跟他同行，算是打破了星火的纪录。
自從影峰吃了第一粒並頭丸，就越吃越多，不能自拔。他形容自己好像被條鏈鎖住咁，冇辦法走得甩。那種嘅痛苦就好像被判了終身監禁，非常絕望。有首經典詩歌《同路人》的歌詞是咁嘅：碰到挫折我掛淚，肩擔重壓我困累，一生幾多事與念，你為我祈禱。影峰好感恩，因為耶穌一路以嚟為佢安排咗好多同路人，支持佢改過自新。後來佢去台灣短宣，親眼見到一個年青人被吸毒嘅父母困咗喺九龍裏邊，佢嗰刻終於醒覺，毒品害人，決定同毒品一刀兩斷。當佢呼求耶穌，耶穌就釋放捆綁咗佢多年嘅毒癮，從此將生命交俾耶穌。如果你都係似影峰一樣，被毒品或者其他人控制住，你可以揾耶穌。聖經話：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我心裡倚靠他，就得幫助。請你跟我同耶穌傾幾句啊！親愛的主耶穌，我承認我過去因為衝動做錯了很多決定，我以為沒有翻身的機會，但是我多謝你親自來尋找我，讓我的生命得到改變。現在我將我的生命交給你，求主你讓我相信舊事已過，一切都變成新的了。主耶穌啊，讓我緊緊地跟隨你，過一個豐盛的生命。多謝你愛我，主耶穌。現在影峰不再是導遊，而是有為的青年，他很願意關心和他以前一樣的朋友，做他們的同路人。我們都很想撐住你，做你的同路人。歡迎你打來 CBN 關懷熱線，號碼是3188-3803，你亦可以透過以下的方法同我哋聯絡。如果你願意與 CBN 同行，請你參加 CBN 拍住撐計劃，用金錢撐住 CBN， 同我哋齊齊發掘最貼地、最動人嘅生命故事，實行一人一故事，拍住撐香港。你嘅留言一直都撐住我哋，好似早前有位觀眾喺 WhatsApp 咁講。我看了第471集《再見孫燦》，我邊看邊流淚，內心好替他難過，但是開心的是主角遇見主耶穌，從痛苦中走出來。多謝 CBN 給我收看，多謝這位觀眾這麼撐我們，好開心星火飛騰可以鼓勵每一位觀眾。 CBN 一定會繼續努力拍更多好像影峰既精彩又激励的生命故事，请你立即追踪 CBNHK 的 YouTube 频道和 CBN Hong Kong 的 Instagram， 还有星火飞腾的 Facebook， 这几个地方都是我们发布最新影片的平台，请你紧贴 CBN， 给多些回应、赞好和分享，和 CBN 拍住撑，祝福更多人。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，若是跌倒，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。神在太美好，齐冲